歡迎收睇 Peter Lee's 貨幣推介，我係小飛俠 Peter Lee。今日係2015年嘅1月22號。咁咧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嘅 Facebook page 啦。咁啊，正如所講咧，就呢個係今日個貨幣推介咧，嗰個推介嘅貨幣咧就係使用呢個港元啦。香港嘅港元啦，或者係美元，即係美國嘅貨幣啦，去買呢個英國嘅 pound 嘅 British pounds 嘅。咁講之前咧就睇睇我哋嘅完整嘅免責聲明啦，就係呢度噶啦 ，high 咗。咁根據我哋個 term of service 咧，你需要睇晒我哋整段嘅免責聲明嘅，如果唔係咧就唔應該使用我哋服務嘅。咁講之前都少少即係我哋嘅服務嘅簡介啦。咁我哋係一個免費服務咧，就使用我嘅方法咧去分析股票啦、股市啦、或者外幣嘅。咁我哋嘅所講嘅嘢咧，就同你喺主流傳媒聽到嘅嘢咧係好唔同嘅。希望提供呢個服務回饋社會嘅，咁啲主題都 highlight 咗㗎啦。咁好啦，咁今日咧就首先我講咗我個 Peter Lee ratings 先啦，就係即係同呢個貨呢個分析啦。咁就嗰個成功機會咧，呢個貨幣推介嘅成功機會，即係嘅成功機會咧。就係75% 嘅，換言之咧就有25% 機會咧係會失敗嘅喎，冇一定會成功嘅喎。咁提議嗰個揸嗰個 holding period 咧就係長揸嘅嚇。咁嗰個potential rise in the long term 即係長線嚟講potential 嘅 rise 咧係有72 out of 100嘅。咁就我講咗我啲理據先啦。咁首先咧就呢個英鎊啦，就首先第一個原因就因為英鎊咧係跌得太多啦。其實咧佢一路咁樣跌落去咧，已經跌到即係一個非常低嘅位置啦。咁所以咧我就認為咧佢係未反映到佢真正個個價格嘅，真正嗰個 value 嘅。咁呢個第一個原因啦，因為佢真係跌咗好多。咁最近咧就一路係咁跌，咁就所以就跌得太多咧，就反而咧即係短線嚟講咧，或多或少都即係都有幾大機會會反彈嘅。不過我就呢個即係呢個貨幣推介咧，就唔係話即係提議大家炒賣啦，咁所以都係即係提議長線揸咯。咁嗰個另外一個原因咧，就因為嗰個其實即係因為而家即係嗰個sorry 啊，唔好意思，歐盟啊，即係咧都有個quantitative easing 嘅 policy 啦，就即係應該好似今晚就會宣布添㗎啦。咁唔知有冇啦，咁不過有機會都唔細咯。咁其實咧，即係呢個咁嘅 quantitative easing 咧，就對整個 EU region 啊，其實都係會係對佢個整個 EU region 嗰個經濟啊，都係會好啦。長線嚟講啊，咁所以咧就亦都會對於英國個經濟咧長線嚟講咧都會係好嘅。咁所以而家雖然跌咗好多，咁短線嚟講就即係好難講啦，或者更加會再跌多啲嘅嚇。咁但係長線嚟講就對個經濟好咧，咁亦都因為呢個即係英鎊嘅經濟好咧，亦都呢個原因咧就令到嗰個英鎊嘅價格咧會去翻會去翻個高即係會有啲反翻彈嘅，即係會而家長線嚟講應該都會升值翻嘅，即係英鎊。咁就第三個原因咧，就因為嗰個
美元啊，或者係港元啦，因為港元係同美元掛㗎嘛，咁所以你都可以睇起港元就睇為係美元啦。因為咧最近美元就其實呢一年咧就升咗好多啦，咁又升得非常厲害，非常厲害，咁啊去到10年嘅新高，10年高位㗎啦嚇。咁所以咧就其實所以換言之咧，港元亦都升咗好多咯，相對於其他貨幣。咁所以咧就喺呢個時間咧就買英鎊咧就係一個好時機，因為港幣都升咗好多啊嘛。咁港幣升咗好多，加上英鎊又跌咗好多，咁啊正正係咧一個好時機去長線買呢個英鎊啊，用港元去買啦。咁其實同埋而家咧其實都係用港元咧去買其他嘅貨幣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時機嚟嘅。咁當然你話美元會唔會繼續升上去咧？都或者會嘅。咁但係而家都係一個好位咯嚇。咁再講講嗰個風險嘅因素啦。咁風險因素咧就主要係嗰個即係嗰個 QE 啊，即係嗰個 quantitative easing 嗰個我假設佢係真係出咗台啦，有個咁嘅 policy 咧，就對呢個如果係真係出咗一個咁嘅 policy 咧，短期嚟講咧對英鎊個影響嘅呢個都係一個risk factor 嚟嘅。好啦，咁而家就首先就講嗰個推介嗰個咁我做翻個利益申報先啦。咁利益申報咧就我啦本人啦 Peter Lee 咧係冇擁有任何嘅英鎊嘅喺呢一刻。咁我嗰個朋友，我幫我朋友 manage 嗰個 account 咧都係冇擁有英鎊嘅。咁我認識嘅人、公司或者係組織或者我同我有聯繫嘅人啊，或者同我有關聯嘅人咧，係可能擁有或者唔擁有大量嘅英鎊嘅。佢哋去買嘅動作咧，去買或者賣英鎊咧，係可能或者唔可能令到一個大升嘅英鎊嘅價格嘅大升或者大跌嘅。好啦，咁再一個重要咧，就咁今次講咗啲reasoning 啦。咁今次呢個推介咧，最適合嘅係咩嘅人咧？就係一啲家庭咧，係有啲家庭有啲仔女咧係喺英國讀書嘅嚇。咁而係因為喺嗰度讀書咧，就需要一個長期嘅英鎊嘅 demand 啊，即係需要長期使用英鎊嘅嚇。因為可能有啲家庭都係送咗佢哋個仔女去英國讀書啦，咁可能講緊都有4年啊或者以上嘅時間，都係consistently 係需要用英鎊嘅話咧，咁係非常適合呢一 group 人嘅嚇。咁另外一 group 人係都係呢個 strategy 係最好嘅咧，就係啲人咧就有長期對英鎊係有長期嘅需要嘅，而嗰個原因咧就係可能係做生意啦，或者係一啲嘅 household use 嘅，即係你喺嗰邊生活嘅，或者係你要即係供養某啲人，而嗰啲人喺英國嘅生活嘅，咁都係適合呢啲人去用呢個 strategy 嘅嚇。咁最好重要一樣嘢咧就即係非常係需要咧，就係你都係做任何嘢之前咧，你係需要做翻你自己嘅 own due diligence 先至做咗啦。呢個 due diligence 咧先至作任何嘅決定嘅。呢個成功嘅定義咧就係呢個貨幣就會升高過我之前推介嘅時候，即係呢一刻啦，推介時候嗰個嘅升勢即係升咯嚇。但係可能推介完可能會跌一跌先咯，跟住先升，咁樣都未定嘅。咁我喺度show 俾你睇嘅嘢都係我一部分嘅能力啦，亦都冇俾個指示位俾你嘅嚇。係咁多啦。
多謝大家，拜拜。